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6月20號，我又參加咗美味假期嘅清遠兩天團啊！呢個團最大嘅賣點係睇湯寶如嘅清遠站巡迴演唱會，佢仲請到姜浩文做表演嘉賓，仲有好耐冇見嘅黎瑞恩啊！入住超過600尺一房一廳嘅雙床套房，非常之舒適啊！而佢嘅景點又有一個奇蹟花園、花卉莊園，有各種嘅花卉可以供大家打卡。今次佢仲免費包埋我哋坐幸福摩天輪添啊！跟住去埋呢個清遠嘅麻雞文化博物館，了解麻雞嘅進化歷史啊，各種製造嘅方式啊，仲有去廣州嘅花廳坊度打卡，以古村900年嘅火村為基底啊，跟住去片睇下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6月20號星期六啊，參加咗美味假期嘅兩天團啊。呢個團最大嘅賣點就係去睇湯寶如嘅清遠站巡迴演唱會啊。咁我而家一路已經報咗到嗰度噶啦，啊呢度已經攞咗個報紙啦。咁呢個集合時間喺羅湖呢，就係8點半嘅，而喺深圳灣呢，就係9點半。啊，咁而家我就報咗名，一陣上車再同大家傾啦。拜拜。小姐，162集合啦。一嚿水，一人一嚿水先，飲一口水先啊，好口渴啊！有美味，仲有紙巾、牙線派添啊！除咗一嚿水。真係貼心。今次導遊陳小姐啊，飛來湖公園嗰邊，其實歡樂世界嗰個遊樂場，飛來湖，仲有清遠雞文化館，晚飯嘅麻雞村餐廳，全部喺同一個位置。即係話我哋下午參觀完花卉世界，將台車直接開去我哋今晚食晚飯嘅餐廳。我哋就可以步行去參觀剩低嘅3個景點，都係響周邊嘅。所以話我哋去到清遠用車嘅時間唔多，但係我哋要提早食飯啦，因為我估計今日中午食飯預計12點半到1點鐘食飯。咁我哋6點鐘要響邊度呢？6點鐘要響餐廳出發去體育館噶啦，因為響餐廳到體育館個車程係半個鐘。但係你預佢塞車呢？我哋要預早不預遲所以6點鐘我哋就要食飽飯，開始向餐廳出發。如果手機響國內係用唔到嘅，去到餐廳連 WiFi， 連 WiFi 之後去掃呢一個二維碼，攞你嘅證件出嚟，一個字一個字對清楚，輸入你哋嘅名，你哋嘅證件 number。即係回鄉證嘅 number 同埋回鄉證上邊嘅名對清楚，填好之後，我會同你哋一個個再複核一次，然之後再撳確認。11點10分嚟到第一個服務區，咁呢度會停留20分鐘，俾司機休息一下，同埋大家去洗手間鬆一鬆。服務區除咗洗手間之外，就係有呢間小食店，所以大家肚餓嘅團友可以嚟補充一下食物，都係嗰啲嘢啦。我竟然落起大雨嚟啊！麻鬼煩啊，麻煩。12點50分嚟食飯啦。是日靚湯冬瓜盅湯1盅啊！呢個豉油雞都好入味，都 OK 嘅。呢個招牌菜啊，烏蘇鵝都幾好食，炆南瓜好餸飯咯。呢個原來係藕帶嚟嘅，酸酸辣辣都幾開胃，爽脆。跟住呢，就有個周心燒肉就普普通通啦，我就覺得。跟住嗰啲係炒筍片都幾惹味嘅。再嚟一個辣椒炒腩肉，辣辣地都好餸飯，清清淡淡嘅腐竹炆蘿蔔啊，都幾好。普通嘅炒菜啦，
跟住呢，就係多骨嘅正環魚，十餸一湯白任裝，最後係西瓜結尾。食完午餐呢，我哋就要入返個資料，跟返個回鄉證嘅資料，入返嘅名啦，回鄉證 number 啦，唔可以入錯。咁呢張票呢，就會作廢㗎喇。咁啊，導遊小姐會同我哋對一次，確認冇錯先至輸入嘅。咁就出咗呢個飛啦，咁就截圖喺手機度憑證件入場。分鐘嘅步程啊，咁啊，大家入到去之後呢，自由去影各種嘅花卉同埋各種嘅背景啦嚇。咁啊，大家記住，我哋一陣翻出嚟集中嘅地方，依然係呢個餐廳呢度，因為我哋行出去就上車啦嚇。咁喺裏邊呢，純露天啊，咁咧太陽比較猛嚇，一定要擔遮啦嚇。咁我哋入去呢，先入門票，大家入去打卡。咁我哋定個時間幾點鐘翻嚟呢度？咁啊，我哋呢而家係2點鐘啊，而家係2點鐘。咁我哋呢2點9個字，2點9個字，我哋就翻嚟呢度集中。我哋首先睇下個導賞圖，先睇一睇，然之後先入去。呢個係奇蹟花園開放嘅時間，8點半到8點半，原來都要25蚊嘅喎，都唔平嘅喎。呢個係個圖，可以影低慢慢行。奇蹟花卉啊！呢個逗留45分鐘，全部都係啲花花草草啊，影下相。男人靠得住，下句豬乸都會上樹咯，真係喎，名副其實。呢個千秋吸引咗好多女團友嚟打卡啊！繡球園，睇下啲繡球花，啲繡球花係假噶，大失所望啊！哎呀，真係啊！呢條花卉隧道打卡都唔錯啊，影出嚟嘅效果都幾好嘅應該。呢邊有個兒童戲水區啊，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水啊，都好開心喎。3點鐘到達酒店，呢個係個公寓式嘅酒店，600尺，1房1廳。首先就幫我哋辦理入住手續啊，同埋佢好貼心俾咗張酒店嘅資料叫我哋影低。早餐嘅用餐時間啦，同埋佢嘅電話、所住嘅房間等等。1508啊，今日。4點鐘到嚟大堂，4點嗱。4點鐘集合。今晚住1508號房，首先嚟做個 room tour。一入嚟係個大廳啊，呢度係公寓式嘅設計，1房1廳600尺，佢就話有。咁呢個係梳化呢個大廳啦，有個電視機啦。根據導遊姐姐講呢，呢個電視係睇唔到翡翠台，所以唔使揾噶啦。但係都冇乜時間睇噶啦，因為今晚都好睇完都好夜翻嚟嘅。呢個係個廚房啊，有個星盤啦。咁呢度有2支嘅飲用水同埋啲茶杯啊、茶包，係冇雪櫃喎，但係想買啲嘢飲翻嚟都唔得啊。公寓式嘅係冇雪櫃嘅咩？行過嚟呢邊右手邊就係廁所淋浴間啦。咁呢個洗面盤啦，呢個櫃桶拉開就係啲梳洗用品啦。下邊就有風筒、毛巾嘅馬桶嘅位置。咁呢個淋浴間有洗頭水啦，已經配備咗啦。有個熱帶雨林式嘅淋浴間，試過啲水溫都 OK 嘅。可以試俾大家睇下，同埋試過啲熱水都 OK，好猛啊！咁跟住入嚟呢，就係2張床啦，寢室嘅位置啦，簡簡單單，鋪嘅梗係磚地下，唔好鋪地氈啊，最好啦。呢度有個電視機，都係冇機會睇噶啦，有書台，今晚可以叫啲外賣翻嚟食啦。咁呢度就係有個露台仔嘅，出面係15樓，係望對面係街景樓景嚟嘅，冇乜特別。
都 OK 啦，好大間，好舒服，都好舒服，好乾淨。最緊要係乾淨舒服。一次性嘅拖鞋咧，擺喺個書台下邊。咁啱啱都幾好啊！呢個分開紅藍色啊，唔使撈亂拖鞋着啊。嚟我哋呢一個歡樂世界，去坐幸福摩天輪。咦，國慶中秋專屬係咪免費飛嚟嘅咧？佢可以話免費幸福摩天輪啊！幸福摩天輪免費坐一圈，大概話9分鐘到。坐摩天輪啦，入去啦！睇到下面嘅旋轉木馬、海盜船，好慢啊！應該安全嘅，陣間再同大家傾，安全落地先再同大家傾。上到最高就望到飛來湖嘅全景啊，都幾靚幾舒服。跟住去麻雞文化博物館。上次嚟過呢個清遠麻雞博物館，主要都係介紹麻雞嘅生產啊、歷史啊，有啲模型啊可以值得睇嘅。不過今次就時間緊迫啲，係咁影一影俾大家睇下麻雞嘅製作方法啊，各種雞嘅製作方法可以值得睇嘅都。清遠雞嘅做法啦，全部唔同雞嘅寫法，睇一條片我都有介紹翻嘅。今晚食晚飯嘅地方麻雞村啊，5點半開餐啊，我哋6點2要趕車去睇康寶魚噶啦，食得好急喎。是日靚湯粟米排骨湯啊，跟住主角出場啊，呢個清遠雞好好食啊，皮脆，肉係硬身韌少少咯。呢個就好送飯嘅紅燒豆腐，蒜蓉蒸勝瓜就幾好味嘅。呢個普通嘅芹菜炒腩肉一般，冬瓜炆肉碎都可以送飯啊。呢個苦菜都唔係好苦啫，都可以接受。呢個筍絲炒雞腎就麻麻地，個油炆筍都幾好食，因為我都中意食筍嘅。又係好多骨嘅蒸鯇魚啊！咁呢個碌我係非常之好味，又好入味，個味道非常之好啊！跟住又係西瓜結尾啊！雞餐廳有啲乾貨賣，菇啊，有啲菇咯，不過夠鐘買唔到咩。如果有時間要選購下，啱就全部都係乾貨啊，煲湯材料啊嗰啲咯。7點03分到達清遠體育館，今日嘅康寶魚演唱會嘅地方。咁而家我哋準備入場啦。咁就係寫住呢個看台入口券啊！結束咗之後，我喺呢度等你哋。但係我唔知道其他入口會唔會有呢個牌，所以你哋影邊度呢？5區4區最穩陣，係啦。經過驗證數碼就出咗呢張飛就可以入場，同埋要經過安檢嘅程序。Number one，Number 2啊！呢度位，呢度都睇得好清楚喎。雖然係山頂，你朋友你好，喺咪度啊？而家入到場啦，已經係呢個位。而家未開始啦，當然要8點鐘先啦。我哋喺度企下先。入咗場啦，山頂嘅朋友你好啊！8點鐘先開始。喂，冇咁快揈嗰條嘢做乜鬼？揈條嘢喺度揈下揈下，點解條嘢揈下揈下㗎？我同你增加啲效果。喺度未到啊！我哋坐側邊位啊，都算睇到嘅。揸住碌竹，唔會變阿福，大家一齊有福啊！熄燈啦，開始啦，就開始啦！好緊張啊！話有人揈條嘢啊！好正啊！哇！哇，氣氛好正啊！首先
唱歌又得啊？梗唔係啦！點會唔係啊？哇！你話上嚟做嘉賓喎，我驚咗幾耐。真係㗎！我真係啊，係咁聽。我好得意啊！聽相思風雨中。雖然嗰陣時係卡拉 OK 成日唱㗎，呢啲溝女一定掂㗎嘛。唔係其實我都好膽粗粗打過嚟，冇啦，我驚你唔應承我，你真係幾忙嘅先。幾掛住你，知唔知啊？你都唔記得。啲粉咧整咗你件衫喎。係啊。咁我哋親切啲，我哋嘅黑仔。係，梗係啦。我識黑仔咧都識咗好多年嘅，我識佢咧係喺唱歌識嘅。唔係拍任何電影或者電視劇。係唱歌，我哋嗰陣時係周圍走，然之後就認識咗你。冇錯啦。咁你知唔知佢？我早識你先嘅。哇！咩事啊？哇！呢個隔離嗰床嘅原本展開嚟啦。係。點搞錯？呢個係你上個流行經典。流行經典50年。嗰時候我做主持。嗰陣時我啱啱拍完《醉仙》。係啦。係啦。掹曬眉咁樣嘅。係咩？嗰時候係假㗎。掹到有咁咯，係啊！即係呢行係假嘅而家。咁啊，大家應該有即係睇過張浩明嘅作品啦，都係咪啊？大聲啲先啦！親切啲唔緊要嘅，要我黑仔咧。你嗰陣時啊，邊個曬你黑嘅？我中意啲膚色㗎嘛。係咩？我驚。我之前唔識你嗰時好白㗎喎。點會啊？咁白都係邊我都係深色嘅，所以我而家成日咧一做嘢出 show 啊咁，我仲係會曬黑啲咁樣。你同古天樂咁都有黑啲啦，其實。佢黑啲。即係唔係就係嗰隻蝦，即係好食。唔係，即係我跟住佢咁樣。係嘛？黑得咁靚。係，跟住成日都要曬太陽啊咁樣。好鬼正，又 fit 喎而家。佢忙啊嘛，佢古天樂太忙，佢冇得曬。係咪啊？咁你幾時又開演唱會啊？開音樂會啊？唔係，唱下啲簽唱會咁樣。我唱完呢個，跟住去多倫多。係。咁點解你唔嚟內地周圍走啊？我哋真係去到。你哋歡唔歡迎我嚟開演唱會？歡唔歡迎啊？哇！初時黎水恩出場我都認唔到佢啊！佢哋發福咗好多兩個都，但係依然都係咁靚女。我諗上次你同我做嘉賓應該係都有1980幾年㗎嘛。我記得你好似有嘉燕姐喺紅館睇紅館，你自己嘅演唱會。係啊，好多謝咁多位親愛嘅朋友支持我嘅好朋友，多謝，俾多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好緊張佢啊！張哲係我入行，我哋入行已經識㗎啦。嗰啲差唔多成日都啲報道都係報道啲，唔係幾好啊！成日叫我哋小花，係永遠都係小啊，唔會長大個花，幾好啊都 OK 啊！大家俾掌聲黎水恩好唔好啊？多謝多謝多謝！我成日都真係好感恩嘅，我其實都識到你哋，即係你要坐咁耐車程嚟到，哇！你開演唱會梗係嚟撐你啦！我咁多次都嚟唔到，今次一定要嚟啦，係嘛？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多謝你，你真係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嚟，唔識講我呢個好難。我哋唔使講嘢啦。OK，咁我交俾你好唔好啊？如告知某一些的戀愛結果會失，好嘢喎，記得喎。Encore 又 Encore 啊！終於佢唱到差唔多10點半先正式結束嘅呢個今晚嘅演唱會啊！本來原先係話大概9點半左右個半鐘頭，但係已經唱多咗1個鐘啦，收貨㗎啦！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而家7點半嚟食早餐，同大家睇下有咩食。早餐時間係7點到10點啊！嚟睇下咖啡呢度飲品區，有熱水飲品咖啡。有牛奶，呢個係有豆漿，有個多士爐呢邊係，咁有啲穀物、沙翁，呢個係麵包布甸啊，有啲蘿蔔條，
涼拌嘅豆皮、海帶涼拌，有啲炸物、油炸鬼、炸饅頭，有啲醬汁，呢邊係啲醬汁。跟住呢個係粉麵檔，有啲菜啊、牛丸啊，有幾款嘅米粉、河粉、麵粉嗰啲。呢個粉麵檔有啲牛丸、番茄蛋、烚雞蛋、鮮雞蛋，有黃金糕喎。跟住呢邊有啲烚粟米、番薯、花生、粗仁、饅頭、馬拉糕。跟住呢邊係個白粥、皮蛋瘦肉粥。呢邊有啲炒飯、炒薯仔嗰啲煨薯仔、炒嘅腸粉，有啲腸仔。呢個係咩嚟㗎？烤南瓜。呢個有啲蔬菜啊。呢個係沙律啦，有啲醬汁沙律，有幾款沙律菜。隔離就有間便利超市，如果團友可以補充下啲飲品啊、零食啊，咁喺呢度行下。11:07啊，遇到海港食晏晝，又食飯啦，好快好早，真係都未落格。有團友有同我哋同桌嘅生日，同桌嘅生日啊！呢位前面位女士啊，首先上嘅係湯嘅，咩湯嚟㗎？你講扣肉，菜扣肉啊！上一個梅菜扣肉。有辣椒。嚟生日快樂！茄子豆角啊，呢個係。呢個係蒸蜆清水蛋。涼瓜牛肉。點解有可樂送今次？因為佢嗰個青頭鴨咧，等咗好耐都未出嚟啊！因為收尾解釋翻，因為係落錯單啊，所以要特別蒸俾我哋，就等咗耐嘅時間。要食翻舊啦。帶團1000蚊人嚟麻麻地。版嘅人物做嘅一啲塗鴉牆，咁大家可以去影相啦。跟住仲有兩個，一個火村同埋一個係咁個廣州兩大屬於我哋而家去到咧好多地方，大家都會發現嘅有嗰啲標誌性嘅牆面，紅色嘅寫住火村啊、廣州啊，主要係俾大家打卡。到處一遊喎，我嚟到嘅呢一個係咩地方啊？咁樣咁啊。呢度逗留10個字啊，50分鐘。3點，古舊嘅村落改建而成嘅花廳房，係一個商業區啦，可以簡單係講啲飲食啊各方面。附近嘅樓價，根據導遊姐姐講咧，已經係5萬一個平方米啊！啲豪宅區啊，附近嘅一定要有豪宅，睇下。哇，5萬平方，一係1尺，全部商業化。食店、便利店、茶飲店，全部都係食嘢嘅多，冇乜特別。我哋打下卡係嗰啲特色場啊，有啲都係呢啲地方，似嶺南新天地啊，都係根據啲古舊建築改建而成嘅商業位。有個火村咧，呢度可以嚟打下卡啊！呢啲牆嗰度。呢啲影相都幾靚嘅，其實呢個就係咁樣嘅啦。帶大家睇下，哇！今日好天，好曬啊！
世界盃啊！呢度有個荷花池喎，搬埋嚟睇下。古舊嘅建築同現代建築相結合，係咪好唔協調啊？呢個打卡位都幾靚啊，可以影下。呢個團因為係睇演唱會為主，所以只辦一團。如果下次有演唱會嘅，我都會再次參加。呢個係幾好玩。我哋大約5點半就到深圳灣。